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如一 YouTube， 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哋先至可以走得更遠。咁但係我嘅意思就係咧，我自己發夢都係嘅，即係成日發夢好似好多人嘅。雖然我第二朝瞓醒我就唔記得咗，咁但係隱隱約約見到好多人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啊，今晚我呢個夢境係咪都要有個人上嚟陪下我咧？世上亦無慈悲，求救吧，觀眾眼神為兇手打氣，無法自救是你不爭氣，姜糖。其實我本身想跟佢講話，我唔係姜糖，我係陳生。哦，我都係陳生喎。你知唔知點解？我知，我睇到。你有睇啊？我都望人啊嘛。我係陳生，因為姜生叫我過嚟話，即係一定要支持你個場，因為佢有少少唔舒服，所以叫我過嚟。唔舒服？你有冇唔舒服？我冇唔舒服。係我冇唔舒服嘅。我仲要繼續唱。係啊，即係呢個夢境完咗之後，翻返去現實。我知道。嗱，我都有睇到最近好紅嘅一條片係。有個婚紗婚禮嗰啲嘢，所以阿姜生特登叫我攞封嘢嘅。人情真係有錢嘅。我唔係，我啱啱先行完個婚禮，你睇下我衫都未換，即刻嚟同你唱。阿姜生話一定要轉達喺你手上。咁我哋不如玩個即場猜人情。姜生話真係有錢嘅，姜生話即係最近經濟都唔好咁樣。係。即係理解嘅，係啊，但係不如我哋係心意嚟嘅啫，但係不如我哋都即場猜人情，好唔好先？我哋睇下我哋嘅來賓入場嘅賓客想唔想即場猜人情？放心，絕對唔係報紙嚟嘅。咁我真係拆㗎啦，你唔介意啊？姜生俾荷蘭銀行本票3000萬，拆我。10萬，唔係真係，因為姜生最近都話咁，即係公司不盡啊。係啊，真係。大家都話即係最近經濟都唔好啊。係，即係理解嘅。係咯，但係不如我哋係心意嚟嘅啫。但係不如我哋都即場拆人情。好唔好先？我哋睇下我哋嘅來賓入場嘅賓客想唔想即場拆人情？放心，絕對唔係報紙嚟嘅。咁我真係拆㗎啦，你唔介意？姜生俾荷蘭銀行本票3000萬，拆我10萬。唔係真係，因為姜生最近都話咁，即係公司不盡啊。係啊，真係10萬，得，我翻嚟同姜生講。佢再，你合府統請10蚊。唔係真係，因為姜生最近都話咁，即係公司不盡啊。係啊，真係10蚊，得，我翻嚟同姜生講。佢再。你合府統請10蚊。心意嚟嘅啫。心意，好啦，都多謝你。即係姜生都話佢當年話你今晚個主題係夢啊嘛。佢都一直有一個夢想，冇㗎啦，真係冇錯。唔怪得，原來你預備咗呢個，唔怪之啱啱我哋今日晏晝本來諗住話使唔使傾下講嘅，佢話得唔使，上到嚟搞掂。冇錯。
有好多嘢想講，其中一個就係你關於夢啊嘛。係啊。本身我一直好想聽多次當年嗰個黑白嘅夢。係啊，跟住做黑色啊！我哋有個口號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冇。係啊，今日喺呢度查。唔係咁多年前嘅嘢，我哋講咩啊？我哋呢個演唱會我講成長 growth。冇錯。我哋已經係成長咗。係大家好，我哋死神。好啊，唔該。講走佢。有原因嘅。講真，係咩原因？呢個口號，咪就係好似今日，你好高啊！咁啊，係啊，我高過姜生啊，姜生有咩原因？即係我其實對比起姜生，我更加中意你。中意我？係啊，你有一首歌我好想唱，係佢話你一定要唱好俾佢聽。係我嘅歌嚟。關於呢一個死神嘅呢一個歌。好，咁我交俾你慢慢唱，好嘛？我睇住你。冇錯 ，OK。好，交俾我，我冇辜負你。好，交俾你。我慢慢行，但係我做嗰個新娘。你使唔使我唱歌？你唱歌。我唔會反對你哋。下次考慮下。係咯，我哋冇嗰個 stand 嘢，我你都唔會。拜拜啦，好啦，拜拜。我原來睇人哋落去嘅。係啦，嘉賓嘅開心，你想咁我做個嘉賓做到。好開心啦，好開心可以睇到我嘅歌，咁啊喺我演唱會。有一首歌都好想唱嘅，咁但係咧。死神嗰兩首歌咧，有一首我已經唱完，好想唱死神嘅另一首歌，就另一個